咁而家今日咧就係呢一個2025年嘅6月24號啦。我哋而家身處喺呢個位置咧，就係呢一個新中央嘅酒店。喺度新中央招牌啊，澳門嘅新中央酒店。咁其實頂層咧有個 rooftop， 有一個酒吧1928。咁記錄翻其實喺1928年咧，就係呢一度咧係成立咗呢一個酒店。咁以前有賭牌，而家有冇？以前就有賭牌嘅，第一張賭牌同第二張賭牌都喺呢度嘅，係誕生咗嘅。咁而家時至今日咧就冇再賭廳啦，咁全部都係變成咗一個係酒店啦。咁你睇到啦，頂層咧可以咁樣開放式酒吧，咩日頭可以俾觀看台啦，夜晚就俾你7點鐘之後咧。喂，喺呢度咧，真係唔使放呢一個航拍機都可以睇晒澳門嘅景色啊！咁啊，嗰邊係16浦啦，睇到啦，16浦嚟嘅。呢度咧話有石級，有梯級上。咁呢度咧其實牆上面都有介紹一啲澳門嘅風景啦，崗頂劇院啊。盧家大屋我呢度未去過，咁其實呢度咁而家其實大概7點半到啦，咁其實你睇到啦係唔使用航拍機都可以話係望出去咧睇到成個黃昏嘅景色，好靚真係。咁我自己個人認為咧喺度求婚嘅話咧就萬線萬靈嘅。咁睇到啦，望遠少少咧。睇到有大三巴，中間個位大三巴啊！呢個位咧，新葡京鳳凰展翅啊，新葡京酒店。咁翻返嚟呢度咧。就係呢個酒吧區啦。咁佢而家有個做緊一個特色咧，就係198蚊就係葡幣，咁就包2個 drinks， 再加埋一個輕份量小食嘅，咁有一個薯條啊、蝦片咁上下啦。咁198咁我自己就一個人就冇理由飲2杯嘅，所以都係買一杯嘢飲就算。你睇到啦，呢度啲睇唔到永利嘅呢度。我請問睇唔睇到永利嘅呢度？睇唔到永利。OK 得。嗱，咁呢個非常之有情調有格調嘅，咁我俾人感覺咧就似係繁花呢一個和平飯店頂層咧。寶總同呢個汪小姐成日咧就係傾心事嘅地方咧，寶總同汪小姐咧就係傾心事，成日都望落去下邊和平飯店個黃浦江咁你可以咧睇下嗱，呢度咧就冇黃浦江啦，咁你睇到咧呢度有條澳門嘅南中國海河嗰條河啦，珠江河啦，都唔係珠江河嚟嘅，碼頭啦，我睇到啦。咁睇到啦，前邊就有16浦有海景，哇係靚啊！呢度有海景。咁後邊咧就又可以又睇到新葡京鳳凰展翅，咁俾人聯想到咧就係阿寶總同汪小姐成日喺度傾心事。不過呢度睇唔到煙花嘅，咁我都問咗職員啦，係如果睇煙花區就最好喺 MGM， 咁人睇得最好。咁澳門戰走到啦，金湯力。咁今日拍住咁多先，咁我就 cheers。咁希望睇到呢條片嘅上到嚟呢度。新中央酒店澳門嘅，碧麗宮 happy 拜拜。